企有台 Michelle 讀成咗 Michael 之後就冇翻轉頭。我想講咧，我之前將 Michael 讀咗做 Michelle 咯 ，Michael 隔咗好耐先糾正我咯。之後我哋有個觀眾叫 Angel 噶嘛，咁我成日嗌佢做 Angel。之後咧，我哋嗰陣我以前會成日入 Discord group 玩噶嘛，咁佢間唔中都會入嚟掛下噶嘛。我哋成個 group 咧，因為我叫咗佢 Angel 啦，但係嗰陣唔開咪嘅。之後去到好後咧，有另一個三文入咗嚟，嚇佢個名唔係讀 Angel 咩？之後就成班叫佢 Angel 嘅人都嚇。之後我就問點解你唔糾正我哋啊？之後佢就話冇所謂啦，都習慣俾人讀錯啦。即係好似我知依家個狀況咧，就好似我會撈亂呢個 Johnny 同埋 James 咁樣，因為佢哋兩個都係有 J 嘅男人。咁邊個係冇 J 嘅男人？你咪冇 J 嘅男人咯。TC726，你個名入面有 J 咩？KC 槍就冇嘅，陸聽煙都冇嘅，TC726冇，小路冇，JC12有啦。之後黃一號散冇啊，之後 Jeffy 有 J 嘅，係 James 都有 J 嘅，嗱堂正都冇 J， 咩呢個名入面冇鼻啊，頂你啦！其實冇 J 勝有 J， 咁你都冇鼻啦。你講我今日就改名做卓鼻鼻啊，咩好過卓媽冇鼻又冇 J， 我有鼻噶，我就嚟改名做卓鼻鼻噶啦。可能我會我知 Jack 噶嘛，我哋嗰做 Jack Cat 嘅話咧，咁就有 J。Jack Cat 唔係點？因為 Jack 同 Jack 係最近啊嘛，個音又有個 J 字喎。J Cat 卓貓貓鼻 J 鼻卓貓貓 J 鼻。